大家好，喺睇片之前請先訂閱、讚好及分享。今日係閒日，嚟到旺角太子喺始創中心揾食，最後揀咗5樓。5樓接待處地方唔算大，酒樓嘅裝修簡潔明亮，非常之乾淨。兩邊擺放咗等候嘅座椅，牆身貼有優惠指示，通道都擺放咗幾張台，但係都仲係好闊咯。再睇下酒樓其他位置，仲設有一組海鮮魚翅。呢個酒櫃有存放客人嘅酒。呢個廚房門口都算係乾淨嘅，坐低睇睇有咩食先。有一個全包宴係可以揀半席嘅，仲有一款金珠雙龍全包宴。散叫嘅有超值孖寶，任搭任配嘅，而呢一張就係海鮮餐牌，魚翅啊、魚蝦蟹、生蠔啊、鮑魚都有。呢個係重點介紹嘅晚市超級三寶，後面都仲有優惠孖寶，都係可以自己配搭嘅。主餐牌都有好多選擇，主餐牌裏邊都仲有孖寶嘅選擇，超值嘅優惠。款式都好多，大家可以慢慢睇，慢慢揀。仲有酒水同甜品，已經落咗單啦。再睇下酒樓其他地方，整體嘅台擺位都算係闊咯。片皮鴨已經送嚟啦，部長好有心機喺度切緊。呢件切得好薄皮，隻鴨都好大隻，擺盤都好靚。烤鴨嘅餅皮啦，有京葱啦、甜麵醬同埋青瓜條，金沙黃金蝦都送咗嚟啦。好大盤嘅片皮鴨，試下先，都 OK，啲麵醬都幾好，唔會太甜。呢個係龍躉雙尾，呢個係醬爆炒球，顏色都幾好睇，啲魚都切得好大塊。味道都好，唔會太鹹太濃。龍蝦伊麵都送嚟啦，呢個係三寶入面嘅龍蝦伊麵。啲麵質都幾好，龍蝦肉就唔算好飽滿啦，好似削啲。龍蝦已經切細夠咗啦，我試一個先。OK，
肉質都幾鮮甜，啲麵條都好韌，煙韌，好食嘅。乳豬都送嚟啦，三寶嘅乳豬唔會太肥。有3層肉，好食，仲係暖嘅。金沙黃金蝦啦，要試下啦，好香嘅鹹蛋黃味啊！我覺得佢呢個味做得好出啊，啲蝦都幾靚，幾飽滿。哇！個蝦頭啊，啲蝦膏係流心㗎，好似鹹蛋黃啲流沙咁。鮑魚雞煲都送嚟啦，啲顏色都好靚啊，好淺金黃色啊。隻鮑魚都唔細，有呢隻湯羹咁上下大。雙龍嘅蒸龍躉腩、龍躉頭腩、躉頭腩都嚟啦。試下呢個蒸龍躉先，切得好大大件啊，肉質好厚啊。要試咗味先嚇？OK 啊，個樣都好靚，厚切，非常之好味，熟到啱啱好。呢個係蒸頭腩嘅配菜，有金菇同雲耳。試雞煲啦。呢個係鮑魚 ，OK， 爽口彈牙。呢個雞非常之靚，唔會一大嚿咁樣鞋霎霎嘅樣。呢個應該係雞髀位，試下先。OK 啊，亦都係唔會太濃太鹹，而且係熟透嘅，熱辣辣，好味。雞煲入面嘅泡過油嘅雞髀菇，整體嚟講佢都係調味得啱啱好，唔會太鹹。呢個係七彩炒鴨絲，片皮鴨嘅鴨絲，顏色都幾好，試下先。有蒿筍同芽菜，仲有韭黃，都調味得幾好。成晚呢食到佢啲餸菜都唔會話太鹹咯，非常之啱啱好啊！已經食得七七八八啦，都好夠食。我哋9個人。食嘅速度都唔算係好快，再睇下個酒樓嘅入座率，大概係50%啦。仲有免費嘅甜品同糖水送啊！今日嘅侍應真係好好啊，好主動送咗呢個紅豆沙畀我哋。紅豆沙同埋水個比例非常之好。呢個桂花糕唔會一拎起就跌返落台，都幾好。一凍一熱，再睇下今晚食過嘅食物，整體都係滿意嘅，份量都唔錯，唔會太細。我哋今晚一共食咗1800幾蚊，茶錢呢今日係收15蚊嘅。咁平均人均消費係200蚊，都好滿意。歡迎訂閱、讚好及分享，多謝收看。大家記得幫忙訂閱啊！多謝收看。